出咗一啲福袋嘅。佢最正嘅地方咧係可以自選人物喎。咁於是乎咧我就買咗，即係我就訂咗一個係 Alice in Wonderland 嘅福袋啦。咁佢有兩個價錢嘅，一個就200幾蚊，一個就400幾蚊。咁我就諗住把心一橫啊，咁咧就索性就預訂咗個400幾蚊嘅福袋啦。咁我今日就去咗拎嘅。咁個福袋咧就係咁大個，咁佢用咗迪士尼嘅袋裝住啦，都幾重手嘅。咁咧後邊就係 Winnie Bear 嗰個圖案啦。咁佢咧係有個利是喺上面附送埋咯，係咯。咁就我就同大家一齊拆啦。因為我都其實幾期待，同埋咧聽講佢會擺一啲即係新嘅貨品啦，亦都會有可能之前絕咗版嘅貨都唔定啦。咁我都其實都唔知佢擺啲咩入去啦，即係總之 Alice 嘅嘢我就好開心啦。咁佢首先咧就用咗一啲金貼嚟到封邊啦。咁但係小明係好粗暴㗎嘛，所以咧我決定咧暴力咁對待，因為咧入邊嘅嘢先係最重要。雖然佢金貼都好靚，已經搣爛咗米奇隻耳仔個貼紙。咁咧好期待啊！我相信大家都好想快啲見到咯。好。好啦，咁我已經打開咗個袋啦，俾大家裝下裏邊啦，裏邊係咁樣。係啦，咁咧我就逐樣隨機咁樣睇啦。咁首先咧就見到有一條毛巾係咁樣嘅，咁係 Alice Magic。咁後面有呢個面面貓啦，咁然後有 Alice 啦，咁時間好。咁我覺得呢一隻色水啊，因為顏色都幾 OK 嘅。咁我打開嚟望下先。咁陣間會成床都係嗰啲膠袋咯 package。咁係全身啦，佢有埋個價錢牌咯，咁係62蚊，係陣間可以計下條數，究竟係咪真係咁抵？咁呢度其實有啲似嗰隻黑貓飄零燕嗰隻黑貓，係咪啊嗰隻？佢打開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我覺得都幾靚，係我幾中意呢一啲顏色，呢一啲大地色咁嘅感覺。咁然後咧第二樣見到嘅咧就係呢個，其實我想買好耐嘅 Mimo 啦，因為一直都覺得佢太貴啦，唔捨得買啦。咁係一幅袋入邊有就太好啦。咁其實佢有啲似咧，有隻有個生果 Mimo 咁樣嘅款嘅，咁係其實應該係個蘑菇嚟嘅嘛，因為都有個價錢啊，62蚊，係啊。咁就我覺得又幾靚，我幾中意呢個，係啦，但係會唔捨得用咯。咁跟住咧就到第三樣嘢啦。第三樣嘢咧就係呢一個戒指啦，咁就係佢寫住就係呢個茶杯戒指，係都幾得意啊呢個，我覺得。但係即係佢都幾簡單咯個設計，係啦。跟住咧第四樣嘢咧就係呢個八達通貼紙啦。咁呢個我其實都係冇嘅，即係我冇買到嘅，係啦，因為都係覺得啲貴所以冇買啦。咁佢其實就我比較覺得佢係即係嘥咗個畫面咯，因為佢就呢一度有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就好似有啲 hea 咁樣個 design，咁所以嗰時就冇買到啦。咁但係而家有咧，咁可能我就會黐喺八達通度，都唔定咯，我都唔知。同埋話說我有好多嗰啲會員卡咯，係咯。跟住有個係呢個啦，呢個都幾靚嘅，咁就係都係上一期出嘅，定係新出嘅咧，冇記得，即係都係近期啦。咁嘅Alice 嘅一個吊飾啦，係啦，佢好似搽咗粉紅色唇膏咁咯，一個樣，係咯，幾得意，幾靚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呢個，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個袋啦。咁呢個袋咧係有啲花邊嘅，咁就係佢有黃同埋藍嘅配搭啦。咁裏邊咧應該係冇圖案嘅，應該係打開來先。咁就其實呢啲袋我覺得我會攞嚟裝 M 金咯，應該。我唔知成日都覺得呢啲扁扁嘅就可以攞嚟裝 M 金，好都變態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呢個。咁咧就係呢一個，因為我都係冇嘅，即係我個 collection 入邊都係冇嘅。咁就係個 Alice 嘅一個飯袋，即係可以裝嗰啲飯盒嘅一個袋仔啦，咁樣拎住咁樣，係。咁就呢個原價應該係118啦，佢寫住。咁我覺得呢個都 OK，但後面係咁嘅，係啦。話説嚟緊2月尾 Alice 會出新系列咯，勁靚咯，新嗰個系列，即係一定要報住咯，大家。咁跟住咧就有呢一個，就係呢個 file 我係又買到咯，唯一重複咗呢個，但係好靚，唔緊要啦呢個，係啊，可能會 send 翻出嚟，但係真係超靚其實呢個，所以我一早就買咗啦呢一個。咁最後咧就係有個 Alice 嘅水樽啦，咁係綠色嘅咯，好似有啲古怪，啱啱黑板係咯，咁就係打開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其實 Alice 嘅水樽我都本身已經有一個㗎啦，但係我唔捨得用啦，即係已經俾我刮翻咗少少，想唔使用。咁係咁，咁但係呢一個應該會捨得用，因為佢係本身個底已經係墨綠色，咁所以我覺得花咗都唔會心痛咯呢個，係啦。同埋佢最正係佢呢個位咁樣咧，即係我好中意嗰啲清脆嘅聲音，我覺得係，跟住就拍咁樣，咁我覺得呢個幾好，轉個靚圈俾大家睇。幾好呢個，其實 so far 嚟講都幾滿意嘅。咁就睇翻個價錢，其實即係我覺得佢400幾蚊有個水樽，咁水樽正常都賣100幾200蚊啦，100幾蚊啦。咁由呢個袋有100幾蚊啦，呢個咁加埋都已經200幾300蚊。咁然後仲有呢個袋仔，呢個袋仔都好似90幾定唔知80幾蚊嘅，如果賣嘅話。咁跟住仲有呢啲，呢個吊飾都貴啦，70幾蚊啦。咦，50幾啫喎，係咯。咁仲有呢啲咁樣，咁其實圍翻，我覺得都合理嘅一個價錢，但係就比我想象中少咯啲嘢。咁可能佢
即係佢都有計過條數個 product 咁樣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都抵玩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去望下咯，係啦，咁咧佢裏邊咧嗰個利是我都查埋啦，即係有封利是喺度啦，咁佢就有應該係有啲 coupon 嘅，如無意外嘅話，咁個 coupon 咧就係呢個。就係咧，係怪獸士多單次購物滿淨價100蚊就可以減20蚊啦。咁其實我係有上佢個 Facebook 嗰個專頁度望過嘅，咁佢都有一啲福包嘅詳情啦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咯。咁頭先咧就睇完Alice 嘅嗰個福包啦，咁接住咧就想同大家開一個 package 嘅。咁呢個 package 咧就係因為 IG 嘅朋友仔佢寄俾我啦，咁就其實我都幾開心啦，同埋都幾期待嘅，因為佢個本身佢嘅 IG 都好靚啦，好吸引我啦。咁然後佢賣嘅都好靚啦，咁所以即係當佢話會寄呢個 gift package 俾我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好開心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收到之後咧，我就同大家一齊拆啦。咁佢呢個就係個 package 啦，咁佢就黐咗 Alice 嘅 email 同埋呢個即係 MP 嘅。咁後邊咧都有即係佢嘅地址啦，但唔方便 show，即係佢有個小黑盒，我覺得幾可愛。咁我就同大家一齊拆啦。咁我都係暴力咁樣拆，因為佢唔好介意啦，如果睇到條片嘅話。咁就入邊都幾聚手㗎，即係我即係頭先咧輕輕咁樣搖到咧都呱呱聲啊，咁我都好心急啦，係啦。咁就再提俾大家裝下裏邊係咁樣嘅，太暗啦。咁咧，連媽擰轉咗面添，拜拜。咁就首先咧就見到有一 pack 嘅 memo 啦，咁就有Raccoon 啦，有角落啦，咁呢個我就睇下先，因為佢都包得幾冚㗎，係咯，諗緊點樣拆，但係冇拆得開，係啦，咁但係我應該都係個 set 嘅，咁跟住咧就有呢一 pack 嘅 gift set 啦，咁係哇好得意咯，我覺得入邊嘅，好，咁我同大家一齊睇。咁首先咧就有呢一個好靚，其實我覺得個背面係靚過正面啦，係啦嘅呢個Rapunzel 嘅一張 postcard 啦，係啦，咁係啦，我好期待呢一個係正面咯，但係好可惜呢個正面，唔緊要，但係呢一邊好靚，就係呢個位 focus 就好靚，咁然後就有呢一張嘅，係啦，呢張咧就都係仿照嗰啲童話世界咁樣咯，但係係咯都幾夢幻咯呢個意境，冇錯。跟住就有呢一個係咪 Donald Duck 嘅嘢，我唔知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佢入邊呱呱聲㗎啦，咁入邊打開咧就有盒中盒嘅，係啦，但係我唔係好知點玩咯，應該係 Donald Duck 嘅一個少少嘅盒仔嘅一個吊飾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可以當錢罌啦，係咯，即係可以儲啲毫子入去咯，神沙，冇錯。咁跟住咧就有呢一粒糖啦，係啦 ，Tokyo Disney 嘅糖咧應該係冬季系列嗰個，係。咁跟住咧就有呢個 MP set 啦，咁就有好搞笑啊！呢個嗰啲活頁款咯，即係只係個頭啦，跟住一打開一揭就有唔同動作，好似啲動畫咁樣。但我唔知呢個叫咩，得一個男人拎住唔同嘅嘢，拎住個籃球，拎住壽司，拎住南瓜，拎住好多唔同嘅嘢，係啦，都幾過癮。跟住就呢一個係嗰個呢一個系列咯，唔係好記得佢叫咩添，但係即係佢有啲花啊嗰啲草本，我諗起洗髮水草本精華系列，即係佢我有呢一個嘅白底嘅嗰個花嗰隻色咯，但我冇呢個啡底咯，我覺得呢個都幾特別嘅靚，係咯。咁然後咧就有一啲貼紙嘅分裝啦，啲豬仔唔係豬仔係啲豬仔熊仔啊動物啊，跟住佢自己剪咗啲 ALS 嘅嗰個貼紙嚟做貼紙膠啦，同埋佢捲咗呢個超靚嘅呢個係咪叫星空軌道我唔知個名嘅一個 MP 分裝啦，同埋呢一度呢啲都幾靚，常態款啊咁樣呢啲我都用得着咯，即係呢啲都幾好。咁然後咧就有呢一個 Tinker Bell 嘅一個吊飾啦，佢嘅表情呢個都幾靚女，係因為有啲 Tinker Bell 唔靚女嘅。咁跟住咧就有呢一個Chip and Dale 嘅一個身份證明牌，係啦。咁咧跟住就有呢個，其實就係我本身咧就係同佢買嘅，但後嚟咧就變咗話不如 change 啦咁樣，即係係咯。咁佢就係呢一個 Ariel 嘅 pair 牌啦。咁佢好好人咯，佢仲俾我揀，咁我就話想要湖水綠色呢一個咁樣咯。係。咁係佢裏邊係咁樣嘅，咁佢超靚咯，因為其實佢有唔同嘅圖案啦，有好多唔係咯，又有烏蘇啦，仲有呢個哇超 sweet 咯，又有着婚紗唔同嘅碌咯，都幾靚，有小伴啦，係咯，真係超靚咯呢一 set，係咯，唔知有冇重複咧？應該冇，好似暫時都好似有喎，又唔係好睇得清楚。陣間先細閱嚇，但係就我覺得真係好靚咯一 set，就我最初睇中嘅嗰樣嘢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 package 都期待咗好耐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嘅嘢嘅速度都算慢，係咯，咁所以就大家互相期待。咁一隻跌晒嘢添，咁跟住佢咧就好搞笑，佢攞咗呢一個咧嚟到裝住頭先嘅所有嘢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幾靚，係啊。咁然後就有呢一個啦，貼 memo 啦，係松鼠版，超可愛。跟住有張 Ariel 嘅卡啦，我自己都有嘅呢個系列，但我冇一張咯，係啦。咁呢一我都幾中意。咁最後咧就係一啲分裝memo 嗰啲啦，咁咧就有呢張時間度貼紙啦，然後有啲
Poo 嘅 Mimo 啦，Poo Mimo、Poo Alice， 係啦 ，Alice 係啦，超嚟。仲有幾張嘅分裝卡，咁有呢一個啦，睇到，有呢個我自己都有嘅，超靚。呢個啦，歐陸風，同埋呢一個，係啦，好得意。咁咧，最後佢就有仲有呢一個角落，咁最後佢就有張 memo 寫咗啦，咁就 Dear 小人，好開心可以同你 change gift 啊，希望中意份 package，歡迎拍片。而聽 Goodbye 咧係呢個著作版好耐啦，希望中意國愛，咁就係 Miss 點 Busy， 即係 Erica 俾我嘅，係啦，咁我就係因為其實因為 Erica 係我應承咗佢好耐，話會同佢 change 嘅，咁所以咧就破例咁樣，即點講咧？就今次就會同佢 change 啦。咁但係其他朋友仔其實就好抱歉啦，因為暫時嚟講咧，小銀都比較工作比較繁忙啦，咁所以咧都未必有時間去同你哋 change gift 啦，真係好唔好意思。咁但係就我會努力咁樣去做好啲嘢之後咧，我就會騰空到時間咧，我就會去同你哋 change 㗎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我就 Instagram 嗰度嘅 update 咧就會比較頻密啲嘅，咁所以其實大家咧都歡迎去 follow 同埋即係去密切去留意住小人嘅動態啦。咁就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同埋撳個 like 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